好，我哋翻嚟第二節，係咯，係啦。咁我哋頭先好似認真咗啲，係我哋你咧因為我輕鬆啲。係啊，因為我都未聽過你講呢啲嘢，我都好想留心聽下你講起稿。其實你起稿其實係即係我唔知我睇得少啊，可能我睇得少啊，或者我同你做過你即係拍過你，咁我睇過你起稿啊。咁我覺得你起得好順喎。有一次又好似好驚訝，我唔知你咪天生好驚訝，就係我一路入嚟同你講嘢，我一路攞張紙一路喺度間，一路間嗰啲框一路起喎。咁我同你講緊嘢嘅喎，咁你繼續喺度起到稿嘅喎，咁我覺得好神奇嘅喎。我估啦，我嗰陣時應該係，但係其實大約定咗㗎啦，係即係唔係喺個腦度定咗。係定咗㗎啦。咁我只係將佢畫落去嘅啫。咁我一路同你講嘢，你個腦可能就飛咗去我度啊嘛，你又可以起到喎。咁我其實覺得都神奇。你即係起稿你好順嗰時，其實有本書起稿其實我都有，我唔知係咪受你影響。其實我覺得你嗰套係好清楚明，即係其實起稿最緊要你係順啊嘛，即係你千祈唔好跳格。一跳格咧，嗱呢本書係啊，呢本咧我就係咧同佢睇咗佢起稿咁多年，跟住咧就跟佢嗰種模式起出嚟嘅，係啦，可能都未必好嘅咧。因為我係唔會，我係其實我都唔係起得稿多啊嘛。我係最緊要我係會再起個續篇啊？係會，應該係我退休之前會再寫。退休之前你係啊，少喂快嘅，不過唔係嗰個次序係個次序要跟一跟先。即係我其實我都唔係起得好噶嘛，我只不過係盡量避免唔好犯錯，即係唔好跳格，唔好令人哋出咗嗰個故仔嘅。呢啲好重要都。係啊，你有冇呢啲啊？你有冇呢啲話俾人聽應該點做？即係你嗰啲時間，其實你而家跟我哋頭先嗰啲時間、地點、人物嗰啲清楚交代係啊，好基本嘅。即係你如果連嗰啲做唔到咧，你就會令人好混淆啦。係啊，好多人你唔明嘅，即係我睇書，我睇得書都有啲啦。咁啊，我有啲唔知會好似你頭先講啲問題，你唔知跳咗去邊喎？突然間講咗第二樣嘢喎，跟住你跟住有啲就係即係佢有個好嘅古仔嘅，我睇到書，但係咧佢起得好悶啊！即係點樣可以令到人有一個人可能講古仔好即係好動聽啊，有啲人講得好悶啊。咁你點樣可以令到一個好悶嘅人講得好動聽？我要諗多啲方法講嗰個古仔啊，因為咧其實咧我有時都係咁，其實我自己會起稿咧，我起我自己嘅習慣我譬如有個段古仔我想講，咁有一張紙啦，咁我起晒啲大約分格，即係點呢格，咁對啊，一頁講唔晒咁樣講幾頁啦，起幾嘢啦，跟住咧睇自己喺個腦度 run 一次，呢格講咩，係咁 run 幾次之後，覺得都順喎，咁啊做，咁啊認真做，咁啊得啦。係，但係如果我覺得 run 得唔順，或者係呢一段係唔係好好喎，咁點咧？咁再嚟過，點樣為之再起過？係，踩咗佢再嚟過，即係掉咗佢啊！係，咁啊嘥啲紙啦。你有冇試過？試過好多次，試過多次啊！我記得有一段係我記得西遊啊嗰陣時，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。如果有睇開嘅話，可能唔知有冇印象。西遊邊隻啊？西遊阿孫悟空咧有粒隕石跌落嚟，跟住變翻一個新嘅孫悟空，細個嗰段咧。係執翻啲雲嚟食。係啊，我嗰段我完全起咗㗎啦，其實係收足埋添啊，就收足埋呢個過程，畫晒㗎啦，其實。跟住我覺得，喂，你呢個咧好普通喎，我唔係好，我講，喂，你想表達嗰樣嘢，可唔可以具體啲咧？咁樣，跟住我咪掉咗佢咯。跟住我覺得，喂，我想講佢孫悟空可以保留翻前世嘅一啲記憶啊嘛。記憶係。咁我咪可唔可以具體啲去做到呢件事咧？咪就係不如我將佢視覺化咯，將嗰啲記憶啊一嚿嚿雲啊變咗，跟住佢自己食翻。係。咁我又簡單啲，又令人一睇就知，
咁你啲可以直接接收到啊嘛，我唔使揾我一大紮旁白喺度講。咩之前係點啊？之前起嗰個係之前我係比較多用一啲旁白去講嗰個嘢。哦，即係話佢就話啲嘢幾仲留咗喺度啊，嗰啲交代。係啊，即係，但係你呢啲唔夠你好具體咁俾一嚿嘢你食咗佢，然後你叮一聲知道咗啦咁。係。咁嗰個我覺得係咁，我覺得咁好啲，我咪就改咗呢個咯。但係呢個我係諗咗反覆好多次，即係有時咧係需要一啲突然間有啲靈感嘅，我覺得起稿就都要嘅。所以其實好難有一個好遵從嘅模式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如果你想起稿咧，你盡量將自己嘅嘢咧睇完又睇，去反覆去揾你嗰啲嘢嘅一啲不足之處。咁你為咗冇得做好啲，你好順嘅講得咁咪得咯。即係咁，你自然你做到你最能力所做到最好嘅嘢咯。係咯，即係係咯。咁幾時又做啲即係啲手法啊？幾時又倒敍啊？幾時又插即係呢個插冇即係你呢個冇一個特定嘅係咯。即係到睇下你嗰陣時想。其實倒敍都係一個好普通，即係唔係好普通，係好普遍嘅一個表達手法嚟嘅。係咯，即係我見你成日都好多變化咧。你嗰陣時都係即係你起嗰陣時都係講，即係你嗰陣時諗到嗰下就用嘅啫。其實冇一個特定嘅，即係你心入邊冇一個特定嘅方法。係啊，即係我嗰陣時，如果講到一個講緊嗰個古仔係嗰個某一個角色，我想佢個性格多啲咧，即係其實咧可能你可以嘗試用第一身去講，因為其實好多戲咧都用第一身嘅，即係我乜咁咧。你用第一身咧係會令個讀者咧嗰個代入感多啲嘅，我覺得係啊。呢個我都覺得係會㗎，係啊。但係你嗰陣時啊，我好多時其實嗰啲講古仔，我好多時用第一身，就係為咗個角色可以令讀者投入多啲佢。係啊。但係你嗰陣時點樣覺得你點解你會識起稿嘅咧？你有冇諗過自己？我唔知㗎。係啊，嗰陣時我同你做嘢嗰時，你都係。其實我本身我係中意畫公仔，我上次都講過。你勾頭嘅啫嘛嗰陣時。係啊。你無啦啦間咗起套稿出嚟又 OK 喎？點解咧？我覺得係你撞彩咯。撞出你係咪之前睇咗好多漫畫啊，或者吸收咗好多嘢啊？但係咁我覺得係天生。你冇得講喎，我話天生係咁樣啊嘛，天生就起到，係咪咁啊？好多人冇睇佢你起稿啊，你唔明白係啊。但係其實佢起稿咧係好清楚，係好睇嘅。即係我唔知點樣講，即係可能有好多人都唔知。我第一本起嘅《魔神傳》嗰陣時咧，其實咧係都咁啱係。係一個好咁啱㗎咋，好咁啱嘅場合。突然間有個機會，你攞到有啲人得閒。嗰陣時廿一樓廿一樓嗰班助理咁啱完咗本風雷啊嘛，大家係都冇嘢做。咁我突然間攞到寶出嚟喎，係啦！突然間我都唔知嗰陣時佢咁有上進心嘅人，唔知做乜鬼。起到稿，你畫畫公仔、畫畫頭，你做乜起稿？起到稿出嚟喎。跟住就敲肥良門，俾佢睇下套稿，俾套稿嗰啲助理做得唔得啊？咁樣。係啊。跟住佢睇完咧話，都 OK 啊，你幾好嗰陣時嘅，俾你做啊嘛，幾好啊。不嬲都好好嘅，你唔試啫嘛。係我知。係咯，我知。跟住我嗰時，我覺得，咦？你條友仔又起到稿出嚟喎，又 OK 又順喎，個古仔又得嘅喎。你即係你個古仔得咧，其實個古仔得咧已經係基本啦，係咪先？你要令到嗰個古仔起得好睇咧，其實係好難嘅。即係你又有嗰隻喎，你又做到喎。即係你嗰陣時第一次起稿起到咁樣喎。
咁我覺得好神奇喎。我諗係需要起稿，我諗其中一個需要嘅地方係個人有啲邏輯，即係咁啊係，你邏輯性好強嘅。係啊，即係你揾到嗰個，即係唔好。其實你有一本書係啊，你揾到邊個位你要講啲咩，邊個位係你需要一大格去令人有一個印象，一路貫徹落去，然後邊個位嗰個 chapter 完咧，係你有啲嘢要令人哋追看嘅。係。咁你大約知道啦，咁樣咯。我嗰陣時我都唔知㗎，其實我起稿呢樣嘢，其實我又覺得真係冇人教你嘅。係。你唯有睇人哋點做。睇人哋點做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咁你要睇人哋點做咧，其實咁你好多嘢可以睇。但係我覺得睇戲咧，睇電影，所以我比較中意睇電影。係。喺電影咧就學到嗰個，因為個電影係通常都係得120啊咁上下，120分鐘咁上下。佢包含晒起承轉合，你一定要做晒㗎，你唔好睇劇喎。佢有啲死唔斷氣嗰啲咧，即係冇錯，即係唔知即係睇到你而得你死咁樣。咁你嗰個起承轉合咧喺120分鐘裏邊咧做晒咧，咁佢就會渾身解數喎。即係正常嚟講啦。咁你有啲戲咧，你見佢倒敘喎開頭。咁你咪呢個方式幾好，你可以放喺你放喺你自己講故事嗰個放。係啊，你唔一定要放喺一本，你規定要放喺你要定一個模式俾自己，你唔使嘅其實，你即係但係你可以當係你呢個種方法我記住先。有機會咧，我會用，係啊咁樣。咁啊係，你好似你講到話邏輯性好強，真係好緊要呢樣嘢。因為你邏輯性唔強咧，你好多時好多反駁你自己睇唔到嘅。係啊，會你譬如上一格你講完一啲嘢，咁你下格你反駁咗喎，咁梗係唔掂啦。係啊，有好多人就睇唔到喎。所以我諗起阿龍珠啊、杜拉格斯啊、鳥山明喺杜拉格斯嗰段，因為佢其實嗰啲係最難噶嘛。佢回到佢翻返去即係佢翻返去以前啊嘛。呢啲橋咧好多反駁位噶嘛，其實你邏輯性唔強咧就好易揦嘢嘅。係啊，鳥山明梗係勁啦。係啦，所以鳥山明咁勁嘅，因為佢真係好似你咁講係邏輯性好強。鳥山明又簡單又直接嗰啲嘢咧，令人哋咧你唔使睇好多，你唔使睇好多字啊！即係佢嗰嘢杜拉格斯彈出嚟咧，係咯，話我喺未來嚟咁啊講咁啊得㗎啦。其實都冇人問佢，喂我話你點解可以咁嘅咁樣？你唔使問點解㗎，我講咗俾你聽。冇錯。你又覺得係真係會發生㗎喎。係啊，但係嗰陣時我睇，我覺得都係哇好危險啊！其實咁樣呢條即係你嗰陣時都用過，你嗰陣時好似你殺鬥人者都有嘅。你有一段就你殺鬥人者嗰時有本未來書嘅。係有個係睇到未來嘅人寫咗本書。係啊，你嗰陣時都係好，你嗰陣時都要係哇！你嗰時真係要揸得好，即係你個邏輯性要好強。你要揸實嗰個邏輯，你先至會去到個故事嘅。不過呢個可能喺下一條片度橋嗰個片咧再講。因為咧，凡係你去到穿越未來啊、未來過去嗰啲咧，真係好難搞。你要好小心，好小心。係咯，即係但係呢個唔係起稿嘅範疇啦。呢個係咯。咁你起稿其實起稿最好緊要你貫徹到一個流程啊，係一個流程嚟，起稿係一個流程。咁你唔好斷咯，唔好令人哋覺得棘咯嗰個位係咯。咁如果我一個唔係好即係冇乜邏輯性嘅人，我又唔係好識起稿咁點咧？我應該點樣即係？唔係，但係其實你點都得㗎，但係因為你點都得嘅咩？係啊，你講你用你嘅方式講古仔啫嘛。其實如果我講古仔講得唔好咧，我個人本身係冇得救喎！真係你講到咁，你講到咁，你可以做其他嘢咯。做其他嘢係啊，你可以畫下。我又唔知自己唔得咧，我又死喺度起。
唔係我死都，唔係我死，我好想起高，即係唔會唔得嘅，你即係唔會唔得嘅。你試下講個咁啊，其實係啦，你試下講個古仔俾我聽。我都好少起稿啊，我都係睇佢起稿都起到啲本出嚟啦。即係唔係你其實你只要用你自己你自己嘅風格，你自己平時即係你有你心目中有啲故事，或者有啲內心有啲情感，你用你自己個語言去表達就你就係起稿嗰個方式嚟㗎啦。係啊，但係你起稿方式，你遵從一啲基本啦，好似嗰啲透視啊嗰啲，你唔好由高到低啊嗰啲咩，你用嗰個方式表達咧就得㗎啦。其實咁我即係你好似我之前都上條片講過，有一個即係講咩？講釣魚咁。哦，如果未睇過咩釣魚漫畫，我都唔記得，可能唔係㗎，可能我記錯。但係就係佢咁都得㗎嘛，即係佢用同一個角度畫晒。係啊。然後不過我估佢會講古仔，其實有佢一套嘅，應該。因為佢如果夠膽咁樣畫個公仔咧，咁佢一定講古仔好有信心咯。咁你睇完之後覺得 O 唔 OK？我唔記得咗啦，太耐之前啊。如果我近排睇一本書係咁樣，嗰啲即係有本書佢兩個人喺度傾偈咧，佢攞來去都係嗰個角度喎，係咁啊又冇變化大細。如果有人咁樣做一本書咧，咁佢一定個對自己講古仔嘅能力好有信心咯。即係咯，但係我又覺得即係你可以多變啲嘅，其實係咪？即係你兩個人傾偈都可以啊，有時有苦事，有時有一個環境。唔係咁呢啲係我覺得係屬於錦上添花，係咪？係啊，但係即係如果你即係純粹你想講個古仔嘅，你個古仔唔一定係要嗰啲史詩級大製作㗎嘛，鏡頭有10幾組鏡頭影住你唔同角度，係唔使嘅其實。但你只要講到個古仔就得㗎。但我成日留意到你一張稿咧，你啲公仔咧一格好多格，有啲有大頭啦，有啲中人咧，即係中嘅半身啦，有啲細嘅公仔啦，有啲景啦，即係每一格都唔同喎。你好少話重複喺隔離有一格有個頭，隔離有一格個頭一樣咁大細，即係咁上下嘅。你好少有呢啲出現喎。咁係咪其實一個技巧嚟嘅咧？哦，呢個係咪即係多變啲會冇好睇啲咧？係呢個係其中一即係你起稿咧，其實我覺得有一個位咧可以講一講，就係嗰個黃金比例。其實你一張頁咁樣，你個黃金比例喺度噶嘛？37度啦。即係個人係啊，但係黃金比例咧，其實係存在於大自然嘅。你有冇睇過啲 YouTube 片？即係其實所有譬如嗰啲太陽花啊，嗰啲可以揾把尺來度啊嘛，全部都係你有遵從黃金比例嘅情況喺數字上啦。咁但係我哋其實構圖如果咁樣咧，都係會順眼啲嘅，即係個眼睛喺度啊，眼睛喺度。即係呢個位係黃金比例嘅一個位嚟㗎嘛。咁呢個靚唔靚啫？咁起稿咧，每一格個分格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你，但係就係咁啦。你如果起一個稿，譬如有好多格，有大有細啦。你呢度黃金比例喎，重點喺呢度啦。係。咁你呢度又係黃金比例喎，重點喺度啦。咁我哋咧就盡量唔好將啲嘢撞埋一齊。咁譬如咧，點為之撞？係啊，即係你有個頭咁嘅大細咧。你呢邊咧你就盡量唔好有一個差唔多大細嘅嘢。喺隔離，係啊，喺隔離。咁樣因為咧，咁樣亦令到你嗰個破壞咗你嗰個黃金比例，唔順眼。係，所以你就會多變。如果有大有細，有咁樣嘅嘢咧，你最好咧就咁上下啦，幾個人仔喺度講嘢，你就過場啊嘛。交代翻係。跟住咧，喂咁樣呢一格喎，你又唔好。
又唔好同佢，又唔好同佢相近喎。咁點啊？咁咪再大嘅特寫啊！特寫特寫係最好用啦。呢格又唔好同佢一撮一樣喎。係咁點呢格咧？影下景啊！係其實好易處理嘅啲嘢。啊，你影下景咯。你兩條友講嘢實有，就即係你見有時其他你去睇戲，無論端端影個天色有幾隻雀飛過啊嘛，你咪嗰隻腳咯。啊，咁然後點咧？再拉遠啲咯，譬如成班人，咁又唔撞，全部唔撞，係幾好。即係你其實平時每一張都係用呢個咁嘅原則去做嘅。係你最好考慮，我覺得，即係如果你想讀者睇得開即係舒服順啲，即係我自己咧，我會考慮埋隔離嗰頁嘅。係隔離嗰頁咧，咧，即係你本書咁樣攤開噶嘛，啊你隔離嗰頁咧一條過咯，大格，即係你避開你隔離嗰頁又唔好咁樣喎，最好啊唔好同佢一樣，冇一樣。係咯，即係哦你隔離嗰頁，因為我起稿咧，我會兩頁一齊起嘅。啊我就係想避開你呢一邊嗰頁撞呢一邊嗰頁啊。哦，但係呢個唔係好重要嘅，如果你唔留意都得。不過我見好多人都唔留意嘅，係啊，其但係實咁樣係舒服啲嘅，其實睇起上嚟。唔係好重要嘅其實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好舒服啲咯。係啦，咁樣嚟講咧，其實喺呢一部分咧可以仲講多少少。不過我哋呢一節咧差唔多啦，下一節再嚟講。係，因為我留意到呢個其實你成日都多變嘅，每頁都即係唔係一個即係唔會重複嘅。停止。